這是爬，爬為一種農具，又稱作這是鏟子，鏟子或鏟，或稱鍬、鉎，是一種常見的挖掘。咁呢個就係我嘅花園工具識別器啊。咁呢度咁樣啦。Import Core ML 就係嗰個 Create ML 啦。Import Vision 就係嗰個識別嗰個嘢啦。跟住 AV Foundation 就係嗰個影像識別啦。然之後呢個 Speech Manager 就係嗰個語音轉字嘅嗰個功能啦。呢個啦，語音轉字啦。然之後呢個就係將嗰個語音轉成係中文啦，係用呢一個廣東話。跟住呢個就係嗰個語音速度啦。然後呢個就係開始、停。跟住呢一個就係嗰個識別咗個物件之後會出嘅介紹啦。跟住呢個就係個 UI 嘅設計啦，個顏色啦，嗰啲掣嘅顏色啦，同埋嗰個 background 嘅顏色。呢個就係嗰個背景嘅嗰啲圖啦。跟住呢個就係可以將個頁碌去下面啦。跟住呢個有個返回鍵啦。呢個個標題啊，大標題。